Hello，各位老友，你哋好，我係 Ariel，歡迎大家繼續收睇魅力之旅嘅頻道。咁今日係5月7號嘅星期三，我依家喺深圳灣關口。今日跟嘅團號係 MLH03，咁呢條線係去廣州3日遊。今次入住嘅酒店將會係呢條線路最大嘅亮點。頭晚入住嘅酒店就係呢家 James Joyce 捷啡酒店。咁呢一家呢係以咖啡為主題嘅酒店，我哋仲可以品嘗到入邊嘅掛耳咖啡。第二晚嘅酒店係呢個山谷森林酒店，我哋會入住無敵勁大透明360度星空玻璃房，晚上仲可以攤喺張床度睇月亮星辰。咁成個行程呢係冇聽書位嘅，主打一個真休閒 hea 玩兼純玩3日。咁呢條線呢就超抵，成程包埋服務費。咁所有行程嘅費用我會留喺片尾講。咁大家睇片之前記得先讚個好 ，subscribe 我嘅頻道。而家跟我一齊去片。咁今日嘅天氣唔好啊，落雨啊，但係大雨都阻擋唔到想出去玩嘅心情啊。咁我哋今日嘅大巴車車牌號係呢個粵 BND 165啊，就係呢架車啦。我哋而家上車。同樣一上車先發返2嚿水先，搭到一半我哋會喺麻涌服務站度停低，去上個 toilet 方便下。咁呢個服務站都算大噶啦，入邊有好多嘢食。我哋上完 toilet 咧會嚟到呢個民信私房菜度食午飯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佢哋就餐嘅環境。我哋先睇下今餐我哋食乜嘢。咁20分鐘後呢，台上面嘅嘢都俾我哋食到七七八八啦。咁外面落住雨啦，仲有私人嘅 VIP 服務啊。我哋食完午餐之後嘅第一站就會嚟到呢個藍田紫林。佢呢個大堂入邊都有個兒童區，佢哋嘅園區都好多項目玩。咁平日嘅話，你自己一個人嚟玩，成人嘅套標係要去到268蚊一位。咁大嘅園區，我哋即刻嚟睇下有乜嘢玩。咁今日第一日嘅酒店，我哋將會入住捷啡酒店。咁呢一間呢酒店就比較特別啦，因為佢係以咖啡為主題嘅酒店。
咁佢嘅壁爐咧設計都好獨特啊，因為佢哋好大型嘅書吧設計啦，同埋佢哋嘅咖啡吧台，如果再加埋哈利波特嘅魔法袍，就十足十好似闖入咗一個魔法嘅世界啦。佢嘅健身房同埋洗衣房同埋早餐廳咧係喺2樓嘅，咁呢度就係佢哋2樓嘅早餐廳，仲有佢哋嘅健身房都係喺2樓。咁佢仲有一個洗衣房，隔籬咧會放啲衣架。我哋今晚住606號房，呢個房就我哋今晚要入住嘅房，雙床房，好乾淨喎，睇起身。咁中間條罅都唔會好夾。睇落呢，摸落幾腍下。房入邊環境就係咁嘅。今晚瞓嘅床，嗱，大家睇下啦。咁佢呢就2張床，咁有2個床頭櫃。咁呢度仲有個真係一本書嚟嘅，唔係擺設，就真係一本書。咁有遙控器啦，電視機嘅。拖桶入邊係冇嘢，呢個電視機真係好咖啡主題咯。呢邊呢有個單人嘅工作台，休息又得，帶電腦嚟放喺上面都唔錯。咁摸落好似真係皮嚟喎，真皮嚟嘅喎，唔係假皮喎。咁呢個燈呢都幾有感覺嘅喎，哇！呢個燈開咗好有感覺，你睇下幾有感覺。咁睇下拖桶有咩？拖桶冇嘢，就係呢個 feel 嚟啦，呢個 feel 嗱，呢個就係唔錯，呢個格調。再嚟睇我哋嘅 mini bar， 咁 mini bar 上面有2隻水杯，同埋2包，一包紅茶，一包桂花嘅烏龍茶，咁仲有2支水，仲有一個水煲，咁呢個水煲嘅造型同埋顏色都幾復古。再嚟睇下拖桶入邊有咩？哇，個拖桶咁難拉嘅。拖桶入邊有一個濃情黑巧掛耳式嘅咖啡，呢個係清新果香味嘅，2包清新果香味，2包濃情黑巧味，咁仲有啲糖啦，苦嘅話可以加啲糖，仲有啲吸管。哇！呢個係皮做嘅喎，有啲似嗰啲篋啊，行李篋嗰種感覺。咁下邊係冇嘢，不過呢啲造型好獨特。呢邊有晾衣架，之後呢有2對一次性嘅拖鞋。咁呢入邊就有冇嘢嘅？呢個係咩啊？呢個擦鞋布嚟嘅。針線包同埋女賓袋，仲有一個紙袋。咁隔離就係梳妝台啦，隔住個屏風嘅設計，有2條毛巾擦手嘅，仲有2個，一個浴帽，一個護理套裝。咁牙刷、牙膏呢啲啦，2隻嗰個朗口杯啊，玻璃杯啊，2個玻璃杯。之後呢，就呢一個係泡沫型嘅洗手液，咁睇下出水量都 OK，都係嗰種藍綠金色嗰種設計啊。
嗱，呢個整體隔離呢就係一個壁掛嘅電風筒，睇下啲風力唔錯，可以幾大下。咁呢度呢仲吊住兩條嗰個插頭嘅毛巾，又或者反正就係中型嘅毛巾啦。咁下面係兩條大嘅毛巾，呢度就係超級勁大嘅毛巾，呢度就係放邋遢衫嘅。咁洗手台隔離就係即係對面就已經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啊！呢邊就係嗰個廁所、坐廁、紙巾、馬桶，普普通通嘅馬桶。睇下個水力先，個水力唔錯，夠快。咁隔離就係有一個鋪地嘅毛巾啦，呢個係佢哋嘅企缸。咁企缸大家睇下，嗱，呢個就係一個頂上頭頂嘅花灑，頭頂嘅。咁呢一個呢又係金色嘅設計喎。呢個主要就係以金色同埋綠色為主嘅呢間酒店。嗱，呢度就係佢哋嘅花灑嘅水力。呢度有洗髮水啊、護髮素啊、沐浴露，乜都齊晒嘅。咁呢度就係佢哋嘅企缸，大家睇下，正常配備。呢個中間呢個床頭櫃嘅設計都好獨特喎，咁樣搞法喎，啲燈咁樣嘅喎，咁開嘅喎，第一次見喎。呢個叉頭。一人就一個床頭櫃，唔使爭。佢哋啲燈呢設計好有感覺啊！飄窗嚟，咁呢度打開係一個飄窗嚟。咁呢個就係佢哋嘅視野情況嗱，基本冇乜遮擋嘅。而家準備沖咖啡，咁倒啲純淨水入去。咁濃情黑巧呢，飲落就有少少偏酸。呢個係果香味嘅，咁我而家嚟飲下。好苦，不裝啦。準備出去食晚飯啦！咁酒店隔離呢都好多夜宵店，晚上可以落嚟行下，又或者食宵夜都得。我哋晚餐會喺雲海閣酒樓度食晚飯。咁呢一個就係我哋晚餐嘅用餐環境，大家睇下。再嚟睇下我哋今晚食乜餸。咁今晚呢最有特色嘅呢就係呢個三雞宴啊，有3隻雞咁多嘅。而乾杯，飲杯。咁食完飯呢，團友會去隔離嘅特產店度買啲生貨。咁呢邊有生薑粉賣，15蚊一盒嘅。咁仲有好多花茶啦，同埋好多湯包，15蚊一包，40蚊就有3包啦。咁團友睇中咗大大包嘅山水腐竹啊，咁呢一包呢係23蚊。仲有佢哋嘅金係5蚊雞一袋，咁一袋入邊有6到7隻啊。咁掃貨掃得差唔多，我哋就翻上我哋嘅大巴翻酒店啦。我哋而家食完晚飯翻到酒店啦，咁今日嘅行程呢就結束啦。我哋聽日見，晚安。Day 2。咁呢度一排呢就係佢哋嘅早餐區啦。可選擇性就比較少，但係味道都還算 OK。香菇啊，番茄炒蛋、炒麵、雞蛋角，
仲有燒賣啊、白菜、烚雞蛋、煎雞蛋。咁呢邊就係粟米啊、芋頭、番薯。呢邊就係炸嘅薯條啊，仲有南瓜、炸南瓜糕、油條同埋油條、菠蘿包，仲有啲蛋糕、小米糕、吐司等等。咁呢個就係佢哋嘅早餐。呢個係蒸籠啊，蒸包，都係包啊。咁嘢飲就豆漿、牛奶，仲有一個橙汁嘅。咁用餐環境就喺呢度。咁呢度早餐如果有返部咖啡機就100分啦。咁退房嗰陣時呢，先發現原來呢個燈嘅設計都非常獨特，有啲似以前摩登時代。搞掂完所有嘅手續呢，我哋就上返大巴開始我哋第2日嘅行程。咁團友對呢間咖啡主題嘅酒店呢都讚不絕口。琴晚大家都瞓得好好。非常之期待今日嘅行程，因為今日嘅行程將會係呢條線路嘅重頭戲。咁我哋第2日嘅首站就會去到呢個古龍峽，我哋會去到呢度嘅網紅河谷。哇！呢度真係一個打卡嘅勝地啊！呢度栽住唔同顏色嘅花，靚唔靚大家自己睇。咁喺呢度影相打卡呢都係非常出片嘅。團友呢影得都非常開心，咁打卡影相企喺呢個位置就非常出片啦。我哋仲可以去行下佢哋呢度嘅網紅河谷，呢度嘅水好綠啊，成個大景呢望落嚟非常靚。咁呢度仲有一個非遺嘅街市可以行，呢度有好多小食。燒雞香脆可口，窯雞原汁原味啊！燒雞買1送1，買1送1，辦2個，公司搞活動。呢度仲有好多裝飾情懷嘅擺設點，去俾大家打卡同埋影相。咁團友玩得開唔開心，就要問翻團友本人自己啦。豐衣足食，魅力之旅。Nice。咁我哋第2日嘅午飯係喺呢個年年順景嘅餐廳度食。聽講第2日嘅午飯有靚嘢食喎。哇！要2個人台㗎。哇！咁大碟，嚇死人啦！咁大碟。呢個叫咩啊？有咩名？可以襯起佢。呢個叫做海鮮炸，呢個佛跳牆。佛跳牆。乜啊？佛跳牆。青花瓷佛雕像。佛雕牆。哦，青花瓷佛雕牆。話入邊有咩？呢個餸咧放喺旁邊就有啲。呢個有雞腳。呢個雞腳，呢一個係咩嚟㗎？魚蛋。魚蛋。呢一個。豬皮。鮑魚。冬菇。螺片。粉絲。魚翅係嘛？魚翅啊。海參。鴨腳。呢個雞，白切雞啊！哇，咁大個你睇，哇！腳都震啊！馬拉糕啊！哇！好大盤啊！皇帝嗰頂帽。皇帝嗰頂帽。嗱，跟住咧，食完個個都係皇帝啊！我哋皇后。皇后。呢個魚餅啊！好大盤啊！飲杯，身體健康。哇！人生第一次食咁大盤菜，咁啲餸呢都 OK，好符合我哋廣東人食。海參、鮑魚都非常 Q 彈。
咁我哋出到嚟呢，仲有啲小攤小販過嚟買水果。咁呢個芒果就深受團友嘅歡迎啦。咁我哋買咗2隻芒果，就使咗5蚊雞。我哋買完芒果，大概搭1個幾鐘嘅車程呢，就會入到呢個深山嘅酒店，亦都係我哋呢條行程最 top 最靚嘅酒店。喺入邊呢，可謂係與世隔絕，因為點個外賣都要等成個鐘。你哋話隔唔隔絕啦？每間房嘅密碼都已經寫咗喺度㗎啦，咁好感謝酒店咁細心。咁然後呢，每輸完呢一串數字之後，我哋撳井字結束，撳井字結束。好啦，咁然後呢，依家我就派呢一個派卡套俾大家，第一次派卡套我都係。咁然後咧，大家就可以拎埋自己嘅所有行李物品、貴重物品，搭電瓶車翻房先。因為酒店比較大啦，所以去到邊呢，無論係入住啦，又或者去景點，又或者去食飯呢，喺入邊都係要 call 車嘅。我哋會事先呢建好一個群，要用車呢就喺群度 Q 個管理員。而家我哋坐車去攞房，坐車都唔會坐好耐，1-2分鐘就到房噶啦。咁我哋今次嘅房呢，會喺呢個山谷秘境入邊，不愧為呢條行程 Top 1嘅絕美酒店啊！佢每一間房都好似一個太空艙，咁佢嘅設計好獨特啦，同呢個自然生態環境呢係融為一體嘅。佢成個森林覆蓋率呢係高達80%，充滿咗負離子啊！客房陽台就直面呢個山景同埋梯田嘅景觀。真係天然嘅氧吧啊！平日嘅話，自己一個人 book 房呢，呢度係要去到成1000蚊1晚嘅，所以我話住1晚都回晒本啦。咁佢四周圍呢都係用玻璃做嘅，除咗私密性呢會有少少受限，但係我覺得只要個床夠藍，個景夠靚，呢啲都係小事嚟嘅。呢個360度無敵勁靚景觀，大家自己感受下。咁呢度有好多控制嘅按鈕啊，有音量啊、調光啊，仲有天幕啊、窗簾咁樣，仲有小嘟語音控制精靈。小嘟，我在。關機。好的。想睇電影，想要私密性就拉翻個窗簾。咁呢度都有投屏，可以睇劇、睇電影。咁上面呢仲有個天幕啊。晚上攤喺張床度睇星星睇月亮，呢個咁就冇得彈啦。咁佢衣櫃呢有一把大遮，仲有2個浴袍。mini bar 上面用嘅係微 D 嘅水煲啊，仲有2個茶杯，咁仲送咗一包雲南嘅紅茶同埋綠茶，下面配咗2對洞鞋。咁成個格局呢，俾到我哋呢係1房1廳嘅。瞓喺呢度悠悠閒閒嘆個茶都唔錯。再嚟佢哋嘅洗手台，都係一啲正常嘅配備啦。2隻玻璃杯，同埋一啲狐狸包嘅。咁佢嘅馬桶呢，就好似日本嗰種馬桶啦，係全智能化嘅馬桶。咁沖水呢，用腳輕輕揩一下就沖水噶啦，仲係加熱㗎個坐墊。咁馬桶隔離就係佢哋嘅企缸，乾濕分離嘅，都係正常嘅配備啦。沖攰咗仲可以坐低唞一唞，洗髮水、沐浴露都有。咁成個景就係咁樣啊，好靚。外面仲有2個比較細型嘅溫泉池，一人浸1個，完全 OK。咁我哋而家 call 車去佢哋酒店嘅景點度玩。佢哋 call 車都好快㗎，1-2分鐘呢就會到你房門口度等你。咁佢嘅景點都有好多嘢玩，大家可以睇下。
先去食個晚飯先。咁呢度就係佢哋第二晚嘅用餐環境。我哋嚟望下今晚又有乜嘢靚餸食。食完之後，跟住落嚟就係我哋嘅篝火晚會正式開始。Come give me something I can feel. Oh, oh, don't you want me like I want you, baby? Don't you need me like I need you now? Sleep tomorrow, but the night go crazy. All you gotta do is just now. 咁驚訝做咩？好驚啊！喺呢個星星點燈嘅夜晚，我哋擁抱住各自嘅愛人，唱翻一首屬於我哋自己嘅飲歌。咁今日第二日嘅行程就結束啦。咁第三日我哋起床之後去食個早餐，我哋睇下早餐食乜嘢。咁食完早餐，我哋就要去玩返琴日仲未去玩嘅景點。咁我哋玩得差唔多呢，大概係喺11點半左右離開酒店。咁我哋會提前 call 車啦，咁車都好快到，1-2分鐘就到啦。而家我哋要去前台度集合，司機大佬仲幫我哋攞埋篋，我哋就正式離開呢個廣州山谷森林酒店啦。咁我哋第3日嘅午飯呢，就嚟到呢個鵝公村度食。咁呢度已經出名到連食神都嚟過打卡，仲有毛爺爺都嚟過喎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哋食飯嘅環境，大家睇下。咁佢哋嘅招牌燒鵝食完係可以再加嘅。咁我哋嚟睇下今日都有啲咩餸呢？咁食飽飯咧，出到嚟咧可以餵下呢個祠堂嘅金魚，跟住我哋就上車出發，返到深圳光明。咁呢個係佢哋嘅虹橋平面圖。咁呢條虹橋咧，全長係有4公里咁長噶。虹橋有名嗌啊，佢係紅色嘅。佢主要係以中國紅為主要色調，望落咧就好似一條紅絲帶咁樣，整體形成非常強烈嘅色彩對比。腳力足嘅團友可以去行下呢4公里，打卡影相。呢條虹橋亦都成為咗影相打卡嘅網紅點。打卡完所有嘅景點，我哋時間又差唔多啦。咁今次同團友玩得都非常開心，常玩兼抵玩，質素跟出班。我哋最後一站就喺虹橋公園結束啦。下次又去邊度玩呢？記得訂閱啊！
一條行程嘅團費呢就係899，服務費係全包嘅，綜合保險3日只需要85蚊。下期我哋又會遇到邊啲新朋友呢？記得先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 話唔定下一期我哋會成為朋友呢。關注魅力之旅。